又嚟到呢個香芹課室時間，今日呢，同大家分享一個家常菜嘅小炒啊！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呢係一嚿鶯歌嘴啊肉頭豬肉，我哋俾榨菜、雲耳、辣椒同埋呢個洋葱，整個家常小菜小炒。切咗個肉先。嗱，我哋全部今日呢都係切條嘅狀態㗎。條呢就先將佢切咗個片先，唔好太幼啊個片啊，因為太幼呢個口感就唔靚噶啦。切咗個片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切條。切完嘅肉絲呢，我哋就將佢擺喺呢度啊。有少少肥呢，啊，其實都冇咩問題嘅，因為有啲油脂感呢會香啲。好啦。瘦肉就切好啦，然之後呢，榨菜啊一包，先將佢倒出嚟先，倒出嚟備用。我哋繼續切絲。嗱，我哋嘅雲耳呢買翻嚟就乾嘅，跟住呢，你攞常溫水，即係水龍頭嘅水，浸大概1個鐘頭左右，佢就會發脹，就得。好啦，切好咗就擺喺度。洋葱呢，呢度係半個啊，我哋一般攞半個到就已經係足夠啦。嗱，我哋洋葱一樣係切條嘅啊，將佢一塊一塊咁剝落嚟。咪洋葱人哋話咧，切得多會有啲感動嘅，睇下今日我感唔感動。洋葱唔需要切太多，因為佢係一個輔助性增香嘅料頭啊。太多嘅話就唔啱噶啦。好似我而家呢度咁切埋呢塊就已經足夠啦。好啦，洋葱有咁多就足夠啦。跟住到辣椒，辣椒去頭去尾，跟住破開佢。要搲走啲瓤佢啊！搲走瓤之後呢，將佢一開二切絲。喺屋企食呢，就唔需要好似門店咁話咩都要收得咁試正呢，咁個起率會高啲啊！盡量唔浪費啊！我哋用晒佢，所以我哋呢就係簡單啲嘅切法啊。好啦，跟住到最尾啊，老規矩拍蒜頭。嗱，咁啊炒呢個嘢呢，我一共係俾咗5粒蒜頭啊。蒜頭呢，我哋就要剁剁佢啊！拍過再剁啊，容易入味。好啦，跟住到呢個醃肉嘅步驟，先俾少鹽落去，再俾少糖，然之後滴少生抽。嗱，想個肉香啲呢，我哋攞少少碎嘅蒜頭落去，放少酒，揸勻佢，揸透佢。順咗個方向呢，嗰啲蒜頭嘅香味、豉油糖呢就會融合落去個肉絲裏邊啦。勻咗之後呢，最尾俾生粉，肉類呢輕輕撻撻佢，爽滑啲啊。臨尾花生油，嗱，俾咗油之後呢，就唔好撈咁犀利啊，輕輕撈佢，呢個肉絲就醃好啦。先炒咗個肉絲先，猛鑊陰油，燒興咗個鑊。俾花生油落去，放勻咗隻鑊，跟住我哋放肉絲落去，攤薄佢，放落去唔使馬上反啊，等佢煎個面佢啊，等佢充分吸收呢個蒜香味。因為我屋企咧都係細火慢慢煎嘅，感覺到差唔多得啦，就翻返佢。咁啊有啲金黃色，再放兩條豉油黃落去啊，炒香啲肉絲佢。好啦，嗱，呢個係乾淨碗嚟㗎啦，唔係啱啱嗰個碗啊。炒香咗啲肉絲，擺喺度備用。嗱，想好食咧，步驟都係要分開炒。譬如話
冇意思單獨先煸佢，榨菜絲單獨煸佢，跟住我再爆呢個洋葱辣椒，再放翻埋一齊。如果一齊炒咧，唔係話唔得，但係你想每一樣食材有佢本身獨特嘅風味咧，我就建議慢慢做，做靚啲。我哋烘佢，充分將呢個榨菜嘅香味啊散發出嚟，唔使俾油噶，烘香咗啦，就裝翻起佢。少少酒落去炒炒佢，又聞到好香嘅酒香味。臨尾起鑊，讚你哋生抽落去，好炒香咗佢。好啦，而家開始炒菜，俾油。爆香啲蒜頭，爆香蒜頭之後咧，就落洋葱、辣椒，俾少少鹽花落去啊，等佢有啲底味。滴兩滴酒，唔好太多，滴兩滴酒得啦。將佢炒到佢變色為止，拎身嘅就代表呢個 OK 啦。好啦，辣住佢嘅時候，我哋調翻個芡頭先，俾少少蠔油落去，俾少鹽，俾少糖。埋翻個芡頭，將佢撈勻佢，備用。好啦，辣椒同洋葱熟咗啦，豬肉。嗱，豬肉就有啲豬肉汁啊！我哋跟住俾芡頭，包味油，起鑊前拉你個生抽落去。好啊，完成啦。菜咧就炒完啦。嗱，一個靚嘅小炒咧，其實一啲好家常嘅嘢，呢啲咧送酒又得，送飯又得。啊，簡簡單單嘅食材，送飯菜。咁有時喺屋企咧冇乜胃口咧，我都喜歡炒個呢個肉絲嚟食一食，因為我覺得比較開胃。平凡一個小菜，芡頭一定要包住佢，唔瀉油唔瀉芡啊！呢個係我個人比較喜歡嘅一個小菜。有時間咧，大家都可以去試試，分享一下啊！呢一期咧亦都係睇到好多對我嘅一個寶貴意見啦。咁咧往後日子咧，我都會繼續分享多啲唔同嘅小菜類嘅嘢。啊，因為而家夏天比較熱啦，包括上次有個話咩酸菜魚係嘛，其實酸菜魚咧冇話係咪粵菜，因為粵菜有粵菜嘅做法，粵菜其實都可以做酸菜魚。啊，我都會考慮整個無骨酸菜魚啊，起個無骨，慢慢用一個粵式嘅做法去俾大家分享一下。啊，我哋嘅口號唔一定係最好，但係希望通過我哋呢個課室嘅視頻號，可以讓更多嘅評論區嘅觀眾可以睇多啲唔同嘅菜式，讓我哋更加可以努力去成長，亦都希望可以多個小菜啊，讓大家食飯嘅時候多味靚餸，希望大家食得開心，睇得開心。多謝一路所有支持我哋香群嘅所有嘅兄弟姊妹啊！我哋下一期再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